甜，乜你叫做鳳啊姐咩？確係啊甜，可惜個店名咩欠啊字，鳳與龍亂配真係笑話，應該嗎我結得鳳與。你嘅相啊！今日龍鳳店都擺下龍鳳宴。我哋兩家只係龍鳳波，都配得好啱線。喂，乜你禮教都全唔練，有心點菜就快啲，我唔願聽，唔通等到你賣面？任你龍場鳳翅，我一概不要，只要鳳啊姐將心啊獻。